場嘅學員又係邊位呢？我哋睇下先。司徒日 Haru。當 MC 佢嗌我個名嘅時候，冇燈啊！咁我哋咧就見到暫時咧係未有導師為你撳燈嘅。我以為中書媽會亮嘅。點解你跳舞喎？你唔係冇啲 Sherman 唔夠嘅 Sherman 交俾佢係嘛？係啊。導師們咧已經轉個頭咧去 Sherman 嗰邊啦。點解你冇撳到燈咧？佢裏面走出嚟嗰份嘅開心同埋自信咧，係好難得啊！你嘅聲線跳唱嘅時候好實淨，同埋好響啊！但係去到呢集啦，咁亦都有參賽者未出嚟，真係想睇埋先嘅，都想公平啲。而家睇唔到燈咧，唔使咁緊張喎。即係點解會參加今次呢一個比賽咧？我自己就即係喺呢一年入邊，我都好中意咗 K-pop， 咁我就好想去成為一個跳唱嘅歌手，所以希望可以喺呢個舞台上邊帶多啲勁歌熱舞俾大家睇。我希望你保持住呢一個態度，你出嚟嗰個開心嘅態度，係絕對感染到所有觀眾，包埋我哋咁多同伴。唔該晒。唔係你嘅問題，係我哋嘅問題，我哋嘅問題，係冇事，仲有機會㗎。你成個將來喺你度，你搞咩？好嚴謹喎，想睇埋之後一啲啊！係，但係好慘喎呢個。其實你有冇信心覺得老師會再揀選、再幫你？冇啊。點解？我覺得會有其他參賽者好過我。有兩位係可以留低呢一個重任，我哋交俾 Sherman 老師。其實頭先已經係想揀佢，咁但係因為真係好想睇晒其他嘅選手啊。其實佢冇可能冇燈嘅，頭先嗰度住喺家庭觀眾見到都幾奇怪嘅。OK。Hello。